今年唔放煙花，係農曆年嘅。佢話唔放煙花，佢話唔放煙花，話過年放煙花啊！新年年咧係咪啊？農曆年都冇咁快啊！新年佢元旦都要放煙花噶嘛。今年唔放啦。今年唔放啊！慳翻啲啦，心痛，見咗咁多次。因為我今日咩車兩個朋友去大埔經過，可能咁樣唔講啦，因為嗰度火燒火債走撚晒，你冇個撚開心啦。因為嗰單嘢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一屌柒你啊！我正話揸車經過咧，望住係真係慘，成個屋苑啊！咁嘅咩人？真係出燒到總之係望住心急真係。你話冇死人都仲好啊，死人咁撚多人嘅。白燒啊！嗰度啦，係咪走得快？好似嗰日唔係禮拜啫，禮拜咧仲多人呢嘢嘢啊！啲學生又翻嚟冇讀書咁樣，一翻咗學咧就有。好慘㗎！你一經過望見咧，哇！真係好慘，成個現場真係好慘。急你所需所，急你所需。你嗰啲買緊嘢啦？梗係買緊嘢啦，你使乜理啫？阿李仔去買啊？又唔係叫你？李仔買。帶你差唔多帶你啊！你使嘥買咩？咁樣走回翻咗，我幫人買嘢啊！